我哋呢個已經係第二集你嘅開頭嚟㗎啦。OK，去埃及俾人問好。大家對於埃及呃錢嘅情況有幾？聽過好多次，我聽過咯，我唔知啊。我聽過好係啊多次。因為我見到一講埃及就話俾人呃錢啦。係啊，我見好多 YouTuber 或者係即係可能 Threads 入邊有好多人咧 po 嗰啲講埃及嘅嘢咧，一講就講明呃錢嘅，係啊，我都有望。係啦但係我唔係好知道究竟點樣實際俾人。係好過分嘅，你講完之後，我估我可能會過去埃及翻工。因為要呃錢。嗱，即刻有好多 experience 嘅。嗱，我哋由錢入心啦，因為咧。由錢入咯，係啊。有錢因為咧，正常一個即係普遍嚟講啦，一個香港人去埃及嘅話咧，多數會 join 團嘅，而唔係自由行嘅。個原因係因為當地嘅交通因為好麻煩啦，同埋因為有呃錢情況啦。咁但係就算你 join 團由香港出發，有導遊帶你去都好，你都有機會俾人呃錢嘅，因為咧當你去到一啲其實唔關個 location 問題，即係無論你喺一啲市集又好。even 景點你去到金字塔前面都有機會俾人呃錢嘅，唔係金字塔先至係最多人呃錢。冇錯，因為你遊客地方啊嘛。冇錯。嗱，嗰個呃錢手法咧係會比較行啲嘅，可能講完出嚟就係呃錢咯，因為即係呢啲係旅行團嘅嘢啦。我講一講點樣呃你啦。多數咧去到嘅時候咧，即係可能金字塔前邊啦，好搞笑嘅喎。金字塔前邊咧，你係有個 open area 咧，佢全部咧都係啲小販嚟嘅，有牌冇牌都大家都會擺晒喺攤檔喺度嘅，咁佢賣啲咩咧？全部咧好似同一個老母出世咁樣，真係㗎，全部都係一啲咧好細個嗰啲金。點係咁㗎啦？係咯，有邊個景點唔係巴黎鐵塔嗰啲真係咁㗎。唔好意思，即係可能有啲唔緊要嘅，可能有啲即係嗰啲埃及神嗰啲雕像仔啊，有啲金字塔仔啊，有啲圍巾俾你啊，又或者成套嗰啲民族服俾你啊，都係買到嗰啲嘢㗎。我肯定買晒成 set 翻去㗎。咪就係俾人呃嘅人。係咯，咁你可以試下一次。所以佢應該起碼 three 即係乘3咯，12萬。係啊，唔係啊，咁但係我去到呢個地方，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會即係記載咗我呢個 memory 啊嘛。同埋你唔稀罕啊嘛啲錢。都係唔係啊，都唔介意啦，都俾咗。唔係啊我哋之前有一集講，因為佢驚佢用2萬蚊去墊個家底，但係係冇用嘅。點解冇用啊？你睇翻我哋之前嘅集數就知。講翻。好，嗰啲小販咧，嗱有2句説話咧，大家可以記一記啊。第一句説話咧叫$1$1嘅意思即係1蚊啦，1蚊。地嘅運運多啦，佢就啦。accent 運多啦咧就係1蚊美金啦。咁你所有嘢咧即係擺晒地攤嘅時候咧，全部都運多啦，咁就吸引你過嚟。哇，$1好似好抵喎！當你一行過去睇嘅時候咧，當你以為真係全部$1啦，佢唔會講出口嘅。到你真係揀完啲嘢埋單嘅時候咧，嗰個運多啦咧就唔係運多啦嚟㗎啦。運多啦有機會係以10幾20倍嘅 rate。咁係咪有$1嗰個 item 喺度㗎？冇。咁邊一樣嘢有$1？冇。嗰個服務費。佢把口咯。嗰個加咗服務費。都唔止加㗎嗰個運多啦，係啦，所以嗰樣嘢係去到嘅時候，你俾因為其實你 expect 咗$1嘅時候，你揀咗上手嘅時候，你會有少少唔好意思唔要。唔會㗎，香港人啊呢啲係啦，香所以你會有機會我用$1，係你可以拗，我就俾，佢一定聽到鬧我唔俾啊！可以拗，係啦，但係我去隔離嗰間，佢會癲過嗰啲人。可以拗，個 point 係在於佢會同你拗好耐，佢都唔介意同你拗，因為佢有嘅係時間。而即係一個香港人去到金字塔前面，就最冇嘅就係時間。咁我咪去隔離嗰度買咯。都係運多啦，然後但其實你係有時間。我直接去隔離，係咪聽多啦？我買你嗰個，唔買佢嗰個啊。都可以，你要拗可以嘅。即係係要面。點知其實全部都係嗰個老闆嘅。係㗎，全部都係嗰個老闆。係㗎，可能真係都係咁㗎啦。係啊，冇錯。唔係你上淘寶買翻咯。都可能有㗎，唔出奇嘅。可能佢都真係淘寶淘翻嚟嘅啫。anyway，係啦。第一句係運多啦，第二句咧就叫做 Habibi 係。大 Bobo 啲 friend 嚟。我冇記錯咧，佢係阿拉伯話嚟嘅，解 my friend。Habibi 係啦，總之佢 Habibi 親你咧都一定唔係好嘢嚟㗎。佢 Habibi 咧通常即係同你認識咧，佢一係 sell 緊你 service， 即係可能 Habibi 我係你個 tour guide，我帶你去遊一遊。咁你以為可能係免費啦，然後佢就會
係咁 charge 你嘢㗎啦。咁所以佢叫真你 Habibi 咧都係有 purpose 嚟嘅，一係 sell 你 service 啦，一係同你講緊我呢邊有靚嘢，你過嚟睇啦咁樣。咁其實都係啲好普通嘅手法。所以我就係話，如果你跟團嘅話，做 experience 緊呢樣嘢就係雲朵啦同埋 Habibi 呢個係比較常見嘅。好淺層嘅。因為個感覺好似你去到法國都係會發生呢啲事。法國冇㗎，法國唔會同你講嘢㗎。我啱啱上年去完，冇講嘢㗎。係咪養直接偷？係啊，可能係因為 Asian 啊。哦。即係佢唔會 sell 你嘅，即佢 assume 咗係你係唔識英文啦已經。唔識法文，唔識法文佢就唔會同你講嘢咯。基本上入所有鋪頭景唔景點都好咧，冇人會 serve 你㗎。係啊，所以冇運到啦呢件事。嗯。係啊。我哋嘅好係呢個比較淺層啲㗎啦，呢個就係可能即係你 join 行團嘅話比較淺層啲，就係嗰啲市集啊或者金字塔嘅嘢啦咁樣。咁因為我自己去埃及嘅時候咧，我係自由行 backpack 去嘅。咁我所有嘢咧係唔係跟團啦，所以好似所有交通嘅嘢咧我自己要安排嘅。提一提大家一樣嘢，如果你去埃及嘅話，你喺開羅嘅話咧，最好嘅交通方法係 call Uber。Uber 好平嘅，Uber 係講緊譬如我搭 Uber 搭40分鐘距離嘅車程啦，佢收我3蚊美金啫。係咪定？頭先去買嗰嚿嘢，香港有幾近都唔會3蚊美金。頭先去買嗰嚿嘢係唔知10蚊，然後而家肥到啦！但係咧，如果你喺嗰度截的士嘅話咧，哇犀利咯！海鮮價到一個嗱，海鮮價到呃你個錢嘅，點樣呃法咧？我可以舉個 example。運到啦！唔會啦。佢會你上車之前咧，佢會同你講定啊，你去邊度啊？我已經計定個錢俾你啦，咁樣咁啊，咁計定錢冇得呃啦，係咪？咁你就上車啦。上車嘅時候咧，佢載到你去嗰個位置嘅時候咧，佢會同你講冷靜啲，因為我聽到之後我覺得好嬲。佢同我講你俾呢個錢我，呢個係頭先啱我載你揸的士嘅時候嗰個車錢嚟嘅。但係咧，我揸的士嘅時候咧，我係用咗時間陪你嗰個價錢咧係另外計，所以個價錢佢再開多3倍價錢俾我。咁你有冇收翻佢錢啊？咩叫收翻價？因為你賠咗佢咯。你好醒得，即係 I mean 你有呢個 concept 即刻駁到佢，但係嗰刻我就呆咗咯，因為你冇諗過一個人會同你講緊，我揸車嘅時候我同你計緊個 time span，你明唔明啊？咁點啊？你硬掘？你有俾啊？我梗係同佢嘈啦。但係佢日日都同人哋嘈㗎，你嘈唔贏佢。係咯。係啦，同埋工作都係嗰句，埃及人最多嘅就係時間，佢寧願用時間同你拗到佢可以收多啲錢，佢都要嘈到你俾錢為止。佢係即係嗰時係 lock 門俾我落車嘅，咁所以但整咯，報唔到㗎你。報唔到啊！你喺佢架車嗰度。anyway，咁但係當下我係同佢拗咯，因為即係我從來喺人生咁多個國家冇聽過原來揸車嘅時候你個 time span 係要計錢呢件事嘅。咁我就同佢講，我冇聽過呢樣嘢，呢個 logic 係唔存在嘅。同埋我之前係搭過其他車，我冇聽過呢樣嘢，所以我唔會俾呢個錢嘅咁。總之佢喺度傾啦，後尾傾到係我真係好撚猛，我嗌到係佢閂咗門㗎嘛，我嗌到我把聲係傳到隔離街，即係因為佢閂咗門閂埋窗，我嗌到隔離街人都過嚟睇下發生咩事，嗰隻嘈嘅，係啦。咁後尾嘈到個位置嘅時候，佢都覺得唔好啦，係啦，咁所以佢後尾係收翻嗰個本身佢 offer 嘅嗰個錢，我就落個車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嗰件事即係拗係有用嘅，可以拗係，不過就你就真係花有時間，係啦，心血，冇錯，同埋你把聲冇錯。但係有冇生命危險先？嗱呢樣嘢就要教大家啦。喺埃及咧唔使驚俾人搶錢，同埋唔使驚真係有生命危險，因為佢哋嘅宗教信仰入邊咧係唔可以做呢兩個行為嘅。但係佢哋嘅宗教信仰入邊咧係可以呃錢，因為呃錢呢樣嘢係佢哋智慧攞翻嚟嘅。冇錯，我有付出過，我有心血去同你拗嗰樣嘢，我可以呃到你嘅錢係我嘅能力，而唔係因為我唔係偷你錢，我亦都唔係要謀財害命，我純粹係用我嘅技巧去呃你嘅錢啫。呢個係我工作範圍入邊可以做嘅嘢嚟嘅。咁啱你揀黑仔嗰個人就係冇嗰個信仰咧？你唔會全個國家都全部信噶嘛？佢哋應該真係宗教國家，全個國家。佢嗰個宗教。我見過嘅就真係全部都係信嘅。係啊，係啦，甚至乎咧，佢嗰啲拗錢嗰啲位嘅時候咧，佢真係咧舉埋個3隻手指同我講話拜 my god 去同你拗呢件事嘅。
即係佢用到佢自己個神去同你拗呢件事。佢就話：而家我係冇呃你㗎，我而家係真係咁樣㗎。但係呢個冇呃，係啦，我真係用緊攞你啲錢。係啦，咁所以佢係真係嗰個宗教信仰個意識係好強烈嘅。even 佢拗到呢位嘅時候，佢都搭佢自己嗰個神出嚟去同你傾嘅。但係其實有冇機會佢真係可以打動到你咧？即係佢真係。我其實如果我一個女仔嘅話，我真係唔夠膽咁樣同佢喺度咁樣拗。即係我諗我會寧願即係雖然你話佢哋唔會做呢件事啫，係咪？但係我個感覺我一條友，冇錯。我諗我會9秒9就拗兩句。然後佢鎖晒門嘅話，我真係唔敢咯，即係可能我最多係錄翻個 IG story 嘅話，咁啊好慘咁樣咯。係，所以你就係佢哋嘅收入來源咯。你就係3倍價錢咯。係，同埋佢哋會因為你做過呢個行為，佢哋會覺得 Asian 係好呃啲嘅，呢個真嘅。點拗啫？如果我一個女仔，冇問題㗎，都好多烈女㗎。我驚死啊！個問題係呢個世界好多烈女㗎。我以為呢個世界好多人死添，想講。都係。點解唔見你死翻？係。翻去即係你個 experience 聽完咁差，咁你會唔會其實唔建議人哋去呢個地方，定係點樣咧？定係要小心啲乜嘢就可以去啦？都冇得小心㗎啦，因為基本上10個埃及人10個都係想呃你錢。唔好，對唔住，9個半啦，9個半啦，嗰個0.5個人。就呃少啲你，嗰半個就係呃少啲。有少少良心咯，佢會覺得你俾咗錢啊，即係譬如可能你俾咗小費佢嘅話，佢係真係 provide 翻個 service 俾你，佢覺得我真係 start 即係做完我個 job 啦，我先離開嘅。我就係想問嗰個，佢話佢呃你就係陪伴你啊嘛。係。有冇機會佢真係會打動到你話我真係有陪你嘅喎咁樣？depends on 人。冇。咁佢真係唔值得呢個價。但係有啲人係會啊，其實我遇過3個司機嘅，有一個司機咧最惡劣就係頭先啱所講，冇同我傾過偈，冇真係陪我，純粹佢真係揸咗車，佢冇講過嘢。然後有啲位置可能佢載咗我落車之後，跟住佢自己喺架車度自己瞓覺，完全冇陪過我。但係佢都照 charge 我嗰個時間嗰個費用啦。呢個係最 worst 嘅 case 啦。有一個咧司機咧係載我搭車嘅時候咧，佢係有問過我即係譬如嗰啲冷氣夠唔夠涼啊？跟住佢就話我哋勤咁啊，係啦，冷勤。跟住佢就話我哋嚟緊嗰個車程可能半個鐘頭嘅喎，我教到你個座椅可以瞓喺度，等你自己瞓下覺先，我再教第一冷氣俾你。有冇好驚啊？即刻？我係覺得真係 Habibi 嘅，真係 my friend 嘅嗰下係我覺得 Habibi 嘅。Habibi 但係就賴嘢，Habibi 嘅，Habibi 就賴嘢。係咪又準備再呃我5倍啊？結果呢個呃咗你幾多？結果呢個就係頭先啱我講，就係去到落車嘅時候，我嗌到對面街聽就係呢個啦，即係舉埋手指發射一個就係呢個啦，就係嗰個好殷勤。佢打動唔到你啊！佢打動唔到我，因為我覺得唔係我嗰下係覺得你真心為咗我可以叫我瞓下覺啊，涼下冷氣，我覺得係真心啊，但係落車嘅時候。爹老母啊！你呃鳩我先，所以我爹所以我咁嬲。係啦，你明唔明啊？所以我就覺得你欺騙我感情啊，爹老母。係啦，所以我哋啲人對你特別好就要小心。我哋會後面逼咗呢兩個。你係可以唔知，所以我而家唔知點算。得㗎啦。OK，好。可以去逼我嘅 anyway，係咁樣咯，所以我就覺得即係 depends on 人啦。我覺得每一個埃及人佢哋想佢哋一定係想揾多啲錢嘅，因為 honestly 嗰度嘅工作嘅收入係好低，而佢哋真係要靠賺遊客個 tips 去維持呢個生活嘅。咁但係佢哋喺呃嘅呢個過程入邊，用咩手法或者咩態度去對個遊客，呢個我覺得係唔同人會有唔同 experience 嘅，係啦。好啊，咁翻去咧，你去咗咁多個國家啦，你覺得你會最中意邊度啊？度都唔中意。唔係。I love Hong Kong。最唔中意邊度？I love Hong Kong 我就會又一啦，又一啦，又成日線我啊！死啦！我想答翻係埃及添。冇問題㗎，可以㗎。嗰度只係有好多深刻記憶咯。有呢個遊戲體驗啫嘛。我會答翻埃及。埃及係真係好多嘢睇啦，我會 conclusion 好多嘢睇啦。你每一個即係譬如金字塔或者係一啲即係神廟嘅嘢，每一個位其實都係一個新嘅 experience。如果真係有 study 過一啲 history 嘢，去到嘅時候，你會覺得你同一啲，因為埃及嘅 history 即係講緊真係早期嘅嘢，同而家嘅距離咧有5000年歷史嘅。而你真係去到見翻嗰啲建築，可以5000年之後 keep 到而家呢個
呢個規模呢個 structure 嘅話，其實係一件好 amazing 嘅事嚟嘅。所以每一個景點你去到嘅時候都係會話嘅，係啦。我直情係因為即係我自己真係好中意一啲神話或者一啲古文明嘅嘢啦。我係真係每去一個神廟咧，我睇完之後我會 say thank you 嘅，即係我 thank you 翻下 baby 佢。哦，咁我又唔多謝翻現代人喎，我會多謝嘅係以前嘅人建造呢樣嘢啦，而我現代嘅時候我可以感受翻呢件事。我覺得呢樣嘢係你現代嘅建築唔會做翻呢樣嘢。我唔係講緊而家嘅 technique 做唔到呢件事，係冇呢個心去做呢件事。大家 technique 係做唔到呢件事，係咪啊？有啲都真係，係嘛？到而家都唔知道今日係啦，咁就係啦，冇錯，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我係會 appreciate 5000年嗰個文明嘅一個流傳啊。所以我覺得嗰件事係去埃及係好深刻呢個經歷。咁當然啦，現代嘅人點樣去運用呢個文明去賺自己嘅錢係佢哋而家嘅手法啦。但係呢樣嘢唔阻止我對於呢個國家無論 history 又好或者係一啲建築嘅嘢都嗰個熱情咯。係啦，咁所以你問我都係最中意埃及。我知道你呢個熱情咧係有一個瘋狂嘅程度，係關於呢個埃及文。哦，係啊！大家知唔知原來香港係有得讀古埃及文嘅咧？我一早知嘅，咁我另外一個朋友。哦，OK，係啊，但係你去完埃及就讀咗。我嗱又要講下點解要讀啦？因為我人生第一次去，因為佢唔知道下 BB 點解。唔係，下邊係現代嘅埃及文，佢講緊嗰個唔係現代嘅，係即係中意到你去學呢樣嘢啊？嗱，應該係咁樣講。我開頭第一次去埃及嘅時候，我係完全冇做過功課，第一日去埃及嘅。我當時個 knowledge，我會覺得係我去到當地國家，我睇博物館應該有啲資料我會睇得，即係睇得到，而令到我會知道個 history 啊，或者係有啲資料你會吸收到。係啦，而我想講喺埃及嘅博物館入邊咧，佢哋係大部分文物係冇 description 個牌嘅，所以當你行到文物嘅時候，佢就有塊石碑，有個像。行到嗰度，有個泥板喺嗰度。冇錯，嗰個係博物館嚟㗎，係博物館嚟㗎，仲要唔係啊！佢講緊嘅係個博物館入邊佢擺咗嘅嗰啲嘢。係嗰啲文物係冇 description 嘅，冇展示牌。即係你自己感受，我感受到呢個陶瓷。你識感受已經好好㗎啦，即係我真係望嘅齋望咯，仲可以做啲乜嘢？因為你完全係唔知係咩嚟啊！咁所以你見到嗰樣嘢就有個雕像咯，你知可能係法老咁嘅樣，但係係邊個法老㗎？即係幾時出土嘅呢嚿嘢，完全乜都唔知。咁所以去到嘅時候就係真係齋望住個雕像，你望住我，我望住你咁樣，我冇嘢做到啦。咁所以我第一次去埃及嘅時候，我係好嬲翻香港嘅。我嬲嘅位置係在於點解你有咁遠古嘅文明嘅嘢，而現代人冇嘗試去俾。即係其他外國嘅人去了解下，到底呢個國家嘅文物係發生緊咩事？因為佢哋自己都唔知。係可能啊，即係但係同埋嗰件事唔係淨係外國嘅遊客啊嘛，即係你嗰個 description 唔係淨係 for 外國人㗎嘛。你 local 你本土嘅人去睇翻呢一個自己國家幾千年嘅歷史嘅時候，其實佢都可以知道呢一個就係我哋幾多千年之前嘅一個法老啊，或者呢個呢個係神像，呢個係圖騰，blah blah blah，即係等於我哋去故宮博物館，我哋都可以有一個牌。以前冇錯未燒嘅呢個圓明園就係咁嘅樣㗎啦。我都知道呢個係圓明園嘅嘢啊，但係你而家淨係得翻記錄柱喺度，我唔知呢個係乜嘛。所以我係好嬲嘅。咁我當時我 concept 就都有啲癲癲地啦。我就覺得，既然你唔寫俾我嘅話，不如我自己讀完書，我睇得明板上面寫啲咩，即係我自己。你識讀嗰啲泥板上面嗰啲文字啊？而家都我諗我唔係識晒嘅，但係我即係如果一啲好籠統啊，或者係一啲可能叫方尖碑嗰啲處，即係少少啲文字嘅，我係睇得明嘅，係啦，因為其實 honestly 古埃及文字咧其實唔難去 study 嘅，最難 study 嘅係你要知道當時嘅嗰個宗教信仰到底佢哋拜緊啲咩神啊，或者嗰個背景，即係佢哋寫嗰啲係講緊邊個法老啊，你要知呢啲嘢。但係其他入邊嘅內容嘅嘢，其實某程度上都係 copy and paste 嘅。咁所以其實你要 study 嘅唔難嘅。我可以舉個 example。點解會唔難咧？我嗰陣時咧學古埃及文嘅時候，個老師舉個 example 就係，譬如如果英文嚟講，有句説話大家都成日講嘅就係 I go to school by bus， 係咪？係啦，呢個已經好 simple 嘅英文嚟㗎啦，係咪？但係咧喺古代嘅埃及入邊咧，啲埃及人係唔會有 bus 啦，
都唔會有 school 㗎。所以頭先啱嘅嗌 go to school by bus 咧。所以好多時我明啊，係啊，冇咗好多詞彙，冇錯。所以其實好少嘢讀咯。係啦，所以其實你只要知道當時個社會有啲乜嘢，你配翻啲字上去嘅時候，就成個 sentence 就出到嚟㗎啦。我哋如果穿越嘅話，我哋就係尖子啊！冇錯，你知優㗎啦已經係。係啊，因為我哋係會唔理解冇嗰樣嘢啊。唔係，我係會覺得你黐線嘅，因為你講啲點解你有 iPhone 嘅？我哋晒咩係吉他，咩係啊？係啊，即係有啲識讀啊，即係有冇得學點讀？有嘅，嗰陣時我哋學嘅時候咧，係老師係有教我哋讀嘅，但係咧後尾我又研究下，因為我而家學嗰個老師咧，佢係有少點樣講咧？佢想我哋易啲學，咁所以咧佢嗰個拼音度咧係會用咗英文個 grammar 去拼俾我哋聽去讀嘅，所以我讀嗰個音咧係會似英文嘅，但係咧我聽翻一啲，即係我真係睇翻一啲即係學家去睇翻嗰啲石碑啊嗰啲嘢咧係。真係有嗰啲佢頭先啱嗰啲 K 音咧係發得好準嘅，同埋係。不如我播俾大家睇會唔好啲？我哋之後 keep 後播，我你試下。哇！好難啊！夏 BB 嘅古埃及文。夏 BB 考試嚟㗎。夏 BB 嘅古埃及文咧，哇！好問題喎。朋友，好似我都冇聽過朋友呢個。因為咧嗱，點解朋友嘅佢哋嗰個年代？神嘅叫嗱英文個串法咧叫 nature，nature 解神 God 嘅意思，係啦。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我真係佢係嗱，佢個響音喺個 N 個 T 同埋個 CH 度，類似，因為喺唔係，我覺得條片係要幫我 zoom 大佢頭先嗰個樣，佢頭先嗰個樣。I G Reels。我話認真，我要諗。我都要諗一諗。唔係，等先，你講得唔得？你睇住講錯嘢啊！呢個都唔出得㗎，呢個字都唔出得㗎。我講咩？N word 係啊！你爭啲講咗個 N word 出嚟啊！係啊！你知唔知 N word 呢個？我哋之後講。OK，係啦。嗱，我都唔正確㗎，但係佢個大概啊 netta 咁樣咯 netta 總之個茶音咯。嗱，頭先啱串咗 netchur 係咪？個 E 同埋 U 咧，其實咧佢呢個 vowel 咧係嗱 honestly 嚇，佢係可以轉咗其他 vowel 嘅。咩意思咧？即係其實你串 notchor 都可以，所以佢個響音真係唔喺個 vowel 度，而係一個頭尾嗰個 consonant。咁其實我哋係應該係有啲句子出嚟啊。咁應該係我哋唔能夠理解嘅。講多次啫。即係如果佢可以變 vowel，即係佢嗰個 vowel 係。所以係唔重要咯，冇錯。咁咧其實同我哋嘅 concept 完全冇錯。所以我哋讀個 language 嘅時候，最緊要嘅係你要知道個 history background，instead of 個 grammar 點樣去用。係啦，呢個緊要啲。所以其實多另外一套，因為係另外一套嘢添啊，直頭。係啊，因為英文同埋嗰啲歐洲嗰啲都係拉丁文落嘅。係啊。因為另外一套語言系統，即係例如我中文學英文已經係另外一套唔關事嘅嘢，而家再係另一套我哋完全唔能夠理解到嘅嘢。係啊，所以要學咯。所以你問我讀音嘅話，其實我到而家都係讀得唔清楚，因為我自己都冇乜特別得意嘅嘢。即係係咯，即係點知？個空咁樣。係啦，嗰啲嘢。可能就係咁㗎。係先去到咁字頭前面。你讀一首詩喎。去到字頭前面，召喚咗個神手，可能真係會啱㗎。佢翻隻木乃伊喐啊，大佬到時。就開個機俾你啦。呢個係打單嚟喎，突然間變咗機械人出嚟。係啦，就係咁樣。咁所以係咯，咁我所以喺香港讀咗呢個 language 之後，我就係上年再去翻埃及，我去翻同一個博物館，去翻睇一啲真係冇 description 寫嘅嗰啲版。而 which 咧真係睇得明，我諗6-7成嘢嘅。跟住後尾咧，我係破解埋點解佢冇 description 嘅，想唔想知咧？請。呢個真係知道佢噏乜咯？我俾大家估下，即係你如果真係去到個博物館啦，我有個文物，但係我唔寫 description， 點解？唔俾得人知咯。唔俾得人知嘅原因係嗰樣嘢會俾人偷。
我都係諗緊類似呢個方向，即係我都好似玩緊嗰啲。你知道嘅話，可能就即係會覺得嗰樣嘢好值錢；你唔知嘅話，就唔知佢值唔值錢，你就唔會。但其實擺低喺度應該都值錢啦。係咯。唔係㗎。你有個 point，我陣間可以 develop，你就講先。我覺得唔係㗎，即係有啲嘢你擺咗喺度，係佢純粹有個歷史價值喺度，但係佢未必值錢㗎嘛。嚇！但係一定會有人想。點會唔值錢啊？嗰啲嘢。你又啱喎，係咪？你又啱嘅。我暫時突然間舉唔到個例。我明嘅，即係譬如10年前由石頭擺咗喺度咁樣，咁但係嗰樣嘢係一定有人會想得到咯，因為佢係即係所謂歷史嘅嘢，啲文明嘅嘢同埋。我最近先睇咗個 post 咧，係唔知法老嗰隻手鈪金嚟嘅，有人偷咗之後咧，因為唔識嘢咧，就用一個好平嘅價錢賣咗出去。係咪 eBay 嗰度買？係喎，唔知幾萬，唔知2-3萬，唔記得幾多錢咯。但係 suppose 係多好多個零喺後面咧，億聲㗎嘛，呢啲嘢應該係。可以繼續估，可以繼續估。好啊。因為嗰個歷史係唔見得光嘅。趁而家飲啖水。好啊。好似講得佢人飲多咁多水嘅。係我斟咗俾你。你好好啊。唔係呢個酒嚟啊，酒嚟啊，酒嚟。哇！咁大杯酒嘅。係啊，飲啦。佢啱啱講話咩？嗰啲歷史唔見得光。我覺得幾有道理喎。我都。即係比較係 negative 嘅一啲嘢嚟嘅喎。關佢。但係。或者關而家嘅宗教事咯，關佢而家。同而家。同而家個神有抵觸。好似好有道理喎。可唔可以開估啊你啊？可以過嚟嘛？但係我哋近近地㗎，有啲遠。我以為好近啊。係咯，我哋再我哋呢一段有一啲嘢好多嘢要 cut 落去。即係有嗱咁我咁樣講一講，頭先啱講嗰啲位置大家 logic 好好係。sorry 打斷咗。係冇問題。因為啲人都唔識譯。咁又唔會嘅，咁又唔會嘅。唔會啊。頭先啱大家講啲 point 咧，全部都係可能喺歷史上有冇價值嘅問題啦，而令到嗰個即係有冇寫 description 嘅嘢啦咁樣。呢個位置都可以叫有啲拉楞嘅，但係係咪話啲黑暗歷史呢樣嘢我就覺得大家入得太入啦。係啦。表面啲嘅。係啦，表面啲嘅，直接啲即係大家聽完之後，嗰啲反應嚟嘅。咁請講。咁但係關你學咗嗰個文之後先。你要知道咗佢記咗啲咁嘅嘢，你要扯嗰下咯。好無謂嘅啲嘢。但係關你學咗古埃及即係似阿宙斯就去咗個廁所啦，咁樣即係一啲好。呢個就係第幾代法老嘅廁所鏟啦。即係嗰啲咁上。你哋講嗰啲嘢都太過有邏輯，有內容啦。即係呢個。再冇內容啲嘅。咩嚟？嗱，呢個平民百姓隻碗。Exactly，因為咧古埃及好多石碑嘅嘢咧，佢係一個墓碑嚟嘅。可能記載緊呢個人生平做緊啲乜嘢，佢有啲乜嘢點解要俾人記載？但係入邊記載緊嘅人物係講緊即係譬如可能平民百姓。係啦，而喺 history 入邊咧，就算呢份你讀埋古埃及歷史都好，你都冇聽過呢個人名嘅。咁所以純粹呢個就係鄧橋咁樣。係啦，純粹同你講就係而家出土咗呢個文物俾你睇啊！睇完之後其實冇意思啊！你明明都好冇意思啊咁樣。咁佢都可以講㗎，咁佢都可以講啊！呢個係平民用嘅嘢，咁都得㗎。係啦，但係佢係直情冇咗呢個，即係佢就咁擺份嘢。無謂到覺得唔使嘥時間。係，因為我想講嘅係古埃及博物館咧係好大啦，入邊所有總之出土個文物全部擺晒落去嘅。咁但係9成9都係鄧橋。我諗有8成。如果9成9都係鄧橋嘅話，咁應該係有啲嘢喎。鄧橋應該係好富有嘅。咁所以入邊即係我睇翻好多石碑嘅時候咧，佢記載嗰啲人名咧，全部都可能每塊板記載嘅人名都會唔同啦。而嗰啲人名，因為我哋睇緊啲咩咧？我點樣睇嗰塊板咧？嗰塊板咧，如果係啲法老嘅話咧，佢會有一個大家可以知一知，有個 circle 圈住咗佢個名嘅。咁圈住咗呢個名嘅咧，就係一啲法老嘅石碑嚟嘅。咁我睇真嗰啲冇 description 嘅石碑咧，都係冇呢個圓圈啦。同埋咧，就算唔係講緊法老都好，可能有啲係。貴族貴族啦、皇親國戚啦嗰啲人咧，係會有一個 symbol 係講咗呢個就係皇帝嘅邊個，咁就有個人名啦咁。即係一攞去專名號咁樣。係啦，但係嗰啲石碑係連嗰啲皇帝識嘅人都唔係，即係嗰啲皇親國戚親戚都唔係嘅，貴族都唔係。遠房親戚嚟嘅，甚至乎可能真係個農民，佢耕過田過，突然之間個老母見到個仔死咗，我想紀念個仔就刻咗塊石碑，俾人出咗土之後就發覺有個仔喺度喎。咁佢哋係冇文盲。佢哋嗰啲應該係因為係咁樣嗰啲文字嚟㗎嘛，係啊，所以佢哋都係
畫落去㗎嘛。呢個都係文字，都係一個能夠辨識到嘅。嗱呢個又要講一講 history 啦，點埃及唐陰公。好，又係講 history 嘢啦。如果你真係追溯翻最遠古嘅古埃及時代嘅話咧，呢啲文字咧其實 suppose 咧只係法老同埋一啲皇親國戚會識嘅文字嚟嘅。咁但係當個 history 耐咗啦，一啲平民可能當見到曾經有一個王佢刻嗰啲咁嘅符號喎，佢就將佢照版煮滿地 copy and paste， 我唔知係咩嚟㗎，但係總之佢有啲記載啲咁嘅嘢，我就想抄。佢寫咗佢咁樣寫，咁我就係寫咗我又咁寫。類似咁樣嘅，咁但係佢知道嗰啲係祝福嘅語句，所以佢就會刻落個石碑度啦。咁佢哋咁樣學翻嚟嘅啲字喎，咁所以 that's why 點解頭先我就話其實讀古埃及文好易讀咧，因為刻嚟刻去嗰啲石碑全部 copy and paste 嘅。只不過可能轉咗人名或者轉咗可能個關係個身份嘅嘢，咁所以其實 read 嗰樣嘢其實唔係好多嘢讀㗎咋，大家發覺咦？如果我仲想問咧，究竟古埃及文有冇粗口？咁睇嚟應該冇，因為應該唔刻落個碑度吧？冇問題喎，粗口字咁樣。冇嘅。不過有 j 㗎，出唔出界？有 j 㗎，有畫 j 㗎。因為佢哋敬拜呢樣嘢㗎嘛。一來咧神係有啦，同埋佢哋覺得呢個係一個好 holy 嘅一件事嚟嘅。佢哋覺得交配係㗎。佢哋有個文字淨係咧一條 j 射精嘅，真嘅。佢個 meaning 真係講條 j 射精嘅。咁佢係會用喺咩地方？真係講緊一個交配，或者係即係大家係有個繁衍嘅一個親密關係底下，即係可能一個你當係可能中文字一個部首。可能我木字邊就係解樹嘅嘢啦，而佢用親呢個符號就係講緊係啦，遮字邊遮字部首係啦，就係講啲性嘅嘢啊，性關係嘅嘢啊嗰啲嘢咯，係啦就會咁樣咯，係啦。咁所以我諗緊個字幕點打？我俾翻個 J 你啊嘛，因為揾翻個泥板出嚟。我有個 keyboard， 我而家個 iPhone 有個 keyboard 係古埃及文 keyboard 嚟，佢真係有個 J 喺度㗎。我淨俾。J 係一個大嘅部首嚟㗎喎，即係好似木字旁啊，手字旁啊。樹身邊啊，樹身邊。即係咁上下，係咯。好有 feel 呢個國家。係啊，就係咁赤裸咯。係啊，買咁都好正常，即係對佢哋嚟講呢件事係一件 holy 嘅嘢。係冇錯，因為佢。就算啲神話裏面都係不停係咁呢個同呢個交配，跟住生咗好多嘢。冇錯，係啦，最中意生仔㗎。係啦，冇錯。生仔一件好。我覺得神話係我哋應該遲啲係會再揾。可以啊。因為包神話啊，即係宙斯嗰一堆咧，跟住好複雜。宙斯好淫亂嘅。我知。宙斯跟住同泰坦嗰堆係啦，好多嘢可以講嘅，即係我都有追少少嘅。OK。我又有睇中國女武神嗰啲。好，係我哋講翻去旅行啦，好唔好？去旅行呢個。我哋做預告嘛，可以啊，都要做下預告㗎。咁去旅行咧，其實我就最想問嘅，我哋呢一度可能第3集啦已經。係啊。一集會幾長到你哋？唔知啊，再通常算啦。半個鐘。通常都睇心情。係啊，我哋唔小心就40分。